Hello， 又到決戰中環嘅直播時間啦嚇，咁啊響應呢個貓主持嘅號召咧，我都要扮白貓，費事佢唔高興。咁佢今日嗲睇住啊，一擺隻手喺度即嗲，耶、yeah, 正！好啦，因為言歸正主先嚇，唔好意思啊，馮博啊，戰雲密布啊，戰雲密布啊，今次嗱仲上演緊啊嘛，外國戰雲一回事啦，先講本港戰雲啦，算唔算戰雲咯？睇個氣氛唔係好熱烈，做立法會今次。扎營，扎營啫，扎營嗰啲人咧、啊，今次幾百啊嘛，有冇幾百？我嘅幾百都冇啦，應該冇啦，坐唔滿了。現場所見，坐唔滿嘅，嗯，送埋啲貓過去都冇所謂，大把位嚇，即係咁好冷感喎、啊，大佬。似乎嗰、啊那個嗰、那個公眾動員已經係咪無以為繼咧？疲勞咧？嗱，先講個情況先嗱，即係口號五條就過半人支持修訂喎。咁先過癮啊嘛！中立民調啦，嗱唔係嗰啲乜乜咁先過癮啊！咁所以你嗰、那個呢個所謂冷感咧，你好難避免，因為好啦，大家有冇聽到新口號先？你仲喺度嗌緊廿三條，嗯哼，仲喺度嗌緊廿三條嘅我留意啫。啊，今日你俾個個要議事規則，聽日廿三條，係冇錯，我絕對同意。有啲人啲食相好難睇。食相好難睇啫，好似唔係太多人反對咁先死喎。係啊，社會上似乎即係冷感居多，同埋有啲厭倦咯。大家未必覺得嗰、那個即係，譬如你之前咁樣講嗰個否決呢一個嘅人大八三一啦。嗯哼。咁的而且開頭都係市民覺得待住先，然後扭轉咗。但今次呢樣嘢就冇再重演啦。嗯哼，似乎大家都覺得哦，俾佢過啦咁樣啦，冇乜大嘅涟漪啊，即係感覺上。因為最過癮嘅就係有一啲唔好話本土派啦嚇，即係有一啲即係翻案即係成癖嗰班兄弟啦，就掟翻啲料出嚟咧，就話當年其實泛民自己都提出過。減低呢個會議人數噶嘛？為嘅目的係咩話？針對邊個嗰陣時？唔係針對，肯定唔係針對阿貓，因為當年就係因為有議會暴力啊嘛，議會暴力加包括咗啲後來吸納入去噶啦，包括咗長毛啊、鬱敏啊嗰啲議會暴力啊嘛嗱，為咗解決呢個議會暴力問題咧，當年泛民都有提出過。要減呢個所謂議席嘅所謂啊，即係投票要求嘅人數嘅。在席 quorum 啫，在席 quorum 就唔計你立法會應該要有 quorum 嘅一半啊。咁、okay. 問題呢個帶出個好過癮嘅 issue 啦。李柱銘接受個訪問嘅時候咧，啱新鮮嗰啲啦，新鮮嗰啲啦，佢自己鬼拍係咪咁㗎啦？就當年其實係中共強烈要求你嗰個投票人數唔能夠少過議席嘅一半，唔係在席係議席。議席嗱唔同啊，大家知道喺立法會其實有好多好多會議嘅立法會，冇錯。大會底下我哋仲有其他嘅，譬如我哋有內會啦，有財委會啦，有嗰啲叫做committee 啦，有 panel 即係呢一紮下邊，然後可能事務委員會有啦，法案委員有啦，唔同類型嘅會議其實。嗰、那個要求都唔同嘅。咁你個要先運作到㗎嘛？你唔係下下上大會咁但係我哋今日嗰個其中一個焦點啦，修改議事規則，建制派啦，其中一個就降低立法會嗰、那個即係法定人數要求。內會啊，應該全體委員會。啊，全體委員會上，全體委員會。全體委員會。咁、啊、我哋先講一講啦。就話所謂違憲風波，嗯、就有一方意見就認為係即係違憲啦呢樣嘢。基本上寫咗㗎嘛。基本法嗱，基本上點寫咧？嗱，我哋睇啦，我哋真係讀啊。有拎出嚟嘅。好嘅，我哋攞翻個基本法啦，即係俾你睇翻先。其實大概都知道點寫，但係我哋或者準確嘅緣故啦，我哋唔好讀錯啦。OK， 咁應該基本法咧，其實佢就好籠統嘅寫得。OK， 基本法有關於呢一個嘅亦都 back 到翻李柱銘今日講佢開頭嗰個立法原意點解要咁寫嘅問題啦。咁啊，基本法裏邊大家都知道喺第四章講呢一個立法會立法機構，唔係，sorry，係第三，第幾條啫？網媒就啱撳走咗。OK， 第75條啊。OK， 就係香港特別行政區立法會舉行會議的法定人數為不少於全體議員的二分之一。全體議員。OK， 跟住立法會議事規則由立法會自行制定，但不得與本法相抵觸。嗱，呢個就係75條嗰個原文係咁寫嘅。咁喺我哋呢一個立法會議事規則又係點寫呢？咁立法會議事規則嘅第十七
條咧就係咁寫嘅，就係話立法會及全體委員會的會議法定人數為不少於全體議員的二分之一，包括立法會主席或全體委員會主席在內。嗯、好啦，大家都睇到其實喺一直嗰、那個呢一、這個會議規則裏面的理解咧、嗯，應該就將全體委員會等同大會嘅。係、嗯，佢個寫法的都係咁啦。係冇錯。係啦，咁而家就啦。但係你齋睇基本法咧，其實個字眼上就同議事規則係有少少唔同、嗯。因為立法會就好籠統話立法會嘅會議，佢就冇講到係乜嘢會議嘅、嗯。其實咁咧，於是就有個籠統性喺度啦。咁、嗯、以往嘅議事規則對於基本法呢條嘅詮釋，好明顯係包括全體委員會嘅。咁我先解釋下咩叫全體委員會先。立法會大會同全體委員會有咩分別咧？嘅人嘅、人數基本上係冇得係講全體委員會，就講到全體啦。咁但係我嚟做乜咧？大家知道香港嘅立法程序分啫，一讀、二讀、三讀啦。咁一讀嘅意思，當政府要 introduce 呢個法案去立法會嗰陣，咁、個官員起身讀，我就話要有呢個法案叫一讀啦。然後跟住就立法會需要去決定需唔需要成立一個即係所謂嘅法案委員會去審議，或者唔需要就去做呢個即係所謂二讀嘅問題啦。咁然後之後咧就會有一個所謂全體委員會階段，就係進行逐條審議，包括修訂。立法會嘅議員係可以喺全體委員會嘅期間去即係就住即係個所謂二讀通過嗰個法案嗰、那個內容已經大體喺度，咁你然後就睇下有冇逐條嘅修訂，或者刪除嗰各方面啦。咁、然後通過曬過曬嗰啲辯論咧，係好長時間嘅，其實嗰、咁所以拉布嗰個死穴就係呢個。咁然後你知道嗰啲所謂好多項嘅修訂可以點嚟咧？就係、其實喺個全體委員會階段，不斷咁樣進行修訂，對政府嘅嗰個法案進行修訂。中間可以有好多動議好多辯論嘅，咁所以其中一個針對個位拉布嗰個其中一個重點其實喺度，嗱、去到最後三讀表決其實就唔空間唔係好大，俾你係咁拉都唔係拉得太多，咁所以其實其中一個最重點要爭拗就係全體委員會個位，因為成日喺咁長嘅階段拉布咧係仲慳上嚟唔使講嘢啦，成唔到噶嘛，立法會議員嚇、大家唔好以為呢一個立法會係成日坐喺度乖乖啲坐喺度，梗係唔會啦，係咪？絕大部分好多時候一啲通過嘅嘢，立法會其實係小貓三四隻坐喺度咁樣嘅啫，係嘛？咁咁你要 call 法定人數咯，就係、你一係 call 咁，你係立法會主席，就算你梁君彥坐喺度，根據嗰條個議會規程，你都係要話要留會噶。如果唔喺度嘅話，咁所以喺過往拉布裏面，其實好大部分係喺嗰個全體委員會階段。咁好啦，過咗呢一個逐條審定之後咧，就由全體委員會恢復翻去立法會大會，然後就係由即係所謂就進行呢個三讀嘅辯論同表決啦咁樣。OK， 咁所以其實佢三讀係最後嘅啦，已經亦都嗰個過程裏面你最多每人咪起身發言啊咁樣咯，已經冇一個即係所謂好大嘅空間去拉布，反而最緊要就喺個委員階段。所以嗰、全體委員會裏面係今次嗰個議事規則修訂建制派嗰個重點嚟嘅，亦都包括咗即係話。你降由35人，即係立法會個半數啦，降到得翻20人啦，就方便佢哋可以唔使即係可以偷懶啦，簡單講，即係佢哋講可以偷懶啦，即係我哋擺到廿個人咧就得啦，咁樣即係輕鬆啲，可以應付拉布咁樣啦。咁阿湯家驊都講咗啦，其實要可以繼續拉噶嘛，有其他種方式嘅，有方式嘅，係啦。咁就相對嚟講，建制派係應該係為咗自己嘅緣故，舒服啲嘅緣故咯。冇錯，好清楚啦。咁呢次事，另外一樣嘢就係降低個呈請嗰個要求啊，例如去調查啲嘢啊咁樣，咁嗰個就要去到35。而家二十去到35啦，咁就之前因為我哋知道，譬如話查梁振英啊嗰啲嘢啊，係咪？你嗰個要求，如果你去到35，老實講都過硬啦，係咪？即係基本上又係揾嚟搞嘅，係嘛？咁就變咗呢啲嘅規，仲有另一樣嘢就係話嗰個裁決權，主席裁決權亦都擴大咗嘅，喺建制派提出嘅修正裏邊，因為你都知道喺立法會個議事規則裏面，其實有相當大嘅地方仍然係一個空白嚟嘅，包括譬如話主席去決定嗰啲修訂啊，是話點樣合併啊，之後剪報嘅爭議啊，點樣嚟就係話，其實嗰個主席裁決本身係有個相當大嘅灰色地帶喺度，即係
基本上可以話個最後個解釋，而家實際上嚟講就喺個主席身上嘅。嗯，係啊，實際上嘅。咁你修訂咗之後，當然係釐清咗呢樣嘢啦，就唔使啊俾人鬧個立法會主席就冇寫明你有咁嘅權利做咁樣啦。咁你而家寫明就俾你做啦，咁樣啦，即係叫咁樣啦。咁亦都即係話，如果呢啲嘅議事規則修訂完之後，結果就係會即係達到一個即係所謂防拉布啦，結果綜合起上嚟啦，咁樣啦。咁所以即係大概講咗嗰個爭議嘅內容，嗰個事實基礎先，然後就係話有冇違憲咧咁樣。咁當然之前應該就話立法會自己而家嗰個內部法律意見其實係話有機會違憲嘅。嗯哼 ，OK， 咁但係當然黃雲發另一個發叔啊，出聲啦。OK， 同埋聽我亦都唔知呢個應該都係事實嚟嘅。而家嗰個立法會自己個法律意見。法律顧問講嘅意見係有機會違憲嘅，而且都睇唔到有乜可能會唔違憲，寫到明噶嘛。咁都但係睇傳媒報道啦，就係立法會前法律顧問，係啦，咁就話其實係有橋係未必嘅，係啦，咁所以就咩橋先？唔知佢咯。嗱，睇字眼啦，我哋真係睇字眼啦。其實個理嗱，你話佢冇違憲個理據，先了解埋呢樣嘢，即係嗰條友仔點講嚟出手橋先？喺基本法裏邊講個會議，其實好明顯係淨係講緊係，即係佢如果你話包括咗可以指涉大會以外其他會議咧，咁好多其他嘅會議規則都係違憲嘅，因為好多其他會，例如我先所講嘅內會啊、財委會啊、各方面嗰啲嘅小組委員會啊，其實都唔需要一半啊嘛。係啊，咁好明顯，我哋一直議會規程裏邊所理解嘅立法基本法裏邊講嗰種會議要二分一全體議員。就唔包括其他大會以外嘅會啦，咁就係包唔包括全體委員會咧？喺過往嚟講，喺我哋一直寫低嗰、那個叫做議事規則係應該包咗嘅，因為你睇個字眼，頭先我讀出嚟嗰個其實是包咗嘅，一直個理解係咁。咁當然你好似去捉字室咁樣啦，而家就好似冇錯，就係揾捉字室的話咧，就係改你嘅議事規則咯。系，佢唔使个基本法噶嘛。系，但系个机就有机会抵触基本法啦。嗯哼，因为抵触以上嗰条啊嘛，佢讲明噶啦。系啦，咁所以如果话基本法开头讲立法会嘅会议需要有即系、就是、全体议员嘅二分一呢样嘢，包括全体委员会嘅话咧，咁佢就违宪咯，佢修改咗，即系个逻辑系咁样。而家佢就话。佢個定義基本法呢條就要釋法啦，又釋法啦，有機會釋法啦。咁釋法就可以嚟得好快啊！而家我哋一直寫緊嗰個嘅議事規則嘅講法就係、是立法會嘅大會及全體委員會需要有二分一。咁明顯地，佢詮釋基本法一直個詮釋都係包括咗全體委員會嘅。嗯哼，係啦，即係。適用於大會個規則應該係適用於個全體委員會嘅，咁、嗯、所以呢樣嘢要睇到時即係審死官啦、因為基本法個本身個詞彙都用得極為之即係籠統，籠統還籠統，但係都好明確噶嘛，明確嘅，同埋實際上一直都相安無事嘅。嗱，因為大家區分得到立法會嘅會議，咁所以點解話李柱銘我係大會咯講緊啊？咁所以點解我 call 翻李柱銘鬼炮尾針嗰樣嘅歷史來由嗰種立法原意？當初點解中共喺呢個基本法起草過程當中，喺嗰個特定時空裏面講翻清楚呢樣嘢，喺嗰個特定時空裏面係要堅持係用一半先。咁李柱銘講咗一個好得意嘅背景，就係、是、當時立法局港英立法局其實個大會都不需要全體議員嘅一半。係啊，咁點解咧？反而係中方要求要有一半。點解咧？嗱，呢個先過癮啦即係基本法形成文字咧，到到最後過呢個人大1991年啊嘛，定稿。嗱，1991年之前咧，1989，大家知咩事？天下大亂啦嚇。好啦，嗰段時間裏邊，點解中共會咁強調一反英國佬嗰個傳統，唔用過半或一半議席嚟做呢樣嘢先？點解咧？好簡單嘅啫，大家忽略咗一個好重要嘅歷史原因，就係、是、當年建所謂而家嘅建制派啊，即係所謂親中嗰啲啊，係少數嚟嘅，係少數嚟嘅。明啊，咁所以解釋翻一樣嘢，同樣道理就係、是、個選舉安排點解會比例代表制啊？如果你係 first past the post 啊，總之有最多嗰個贏的話咧，你用翻當年嘅時空啊嗱，你親中嗰啲又死曬啊嘛，明啊嘛？咁所以要諗清楚呢樣嘢啊，即係唔係話即係我幫阿爺補鑊啊？即係最好即係北京班傻佬唔都聽清楚呢樣嘢。是否而家呢個所謂建制過半呢個現象係亞視永恆千秋萬世嘅先？你明啊嘛？即係而家你想拆牆鬆綁，
就違反咗當年老平鄧小平所諗嘅一樣嘢，就是、假如親中嘅不是大多數，會發生咩事？即係話民主派係有機會主導咗個議會嘅。On the assumption， 你真係而家嚟普選，咁亦都就除非阿爺咁大安旨意到一永世唔會有普選，全部都可以微調嘅，係微調到親中嘅永遠嘅大多數。喺咁嘅情況底下咧，佢只要有二十個人送到入去咧，都叫搞掂噶啦。咁同樣道理照鏡，你真係如果泛民送到嗰個比例嘅數目入去，你按翻六四比咧，會發生咩事？咁所以其實對於呢個中央嚟講咧，你咁樣改咗個遊戲規則咧，唔一定有利嘅。表面上你好似話解決咗一個所謂叫拉布嘅問題，但係會即時製造咗第二個更嚴重嘅問題，就係、是、回復翻九七前嗰個局面，就係、是、民主派係有機會用呢一個憲制安排作反，調翻轉頭否決咗你好多嘢，明白嗎？甚至可能立咗一啲你唔想見到立嘅法，例如呢、這個啊，即係勞工保護啊、稅務啊嗰啲咁嘅法例，你未必想見到，但係有機會咁嘅情況底下可以立到法。好，即基本上有所謂而家講就所謂風水輪流轉嘅問題啦。係啦，係啦，係啦，即係難保有朝一日，如果你風水輪流轉到民主派議會嘅多數，即係話如果你諗翻轉頭，如果當日即係過咗個政改，咁、嗯、基本上可能立法會先普選。嗯哼，而民主派變咗多數嘅話，係啊，咁會唔會發生呢個問題咧？係啊 ，OK。但係好過癮嘅，歷史即係好多啲吊詭嘅情況、啊。你以為對自己有利啫？例如即真嘅、啊，當年就係創造咗呢個叫比例代表制啊嘛。比例代表制你講到好似好似民主咁啊，為學北歐啊諸如此類。咁但係當然就為咗保障親中嘅少數，而少數係可以有代表入邊議會一樣做呢樣嘢。唔會輸曬，確保唔會輸曬嘅、啊。當時成個設計都係假設自己實際上係唔。會喺個多數決單對單裏面贏得到的，係啦，因為你嘅曾鈺成都輸到都輸啊嘛，都輸㗎，四大天王都輸。喺咁嘅情況底下，咁你諗下北京會做乜加科，咪確保個遊戲規則對自己有利咯？咁 end up 對邊個有利啊？對長毛有利。嗱咁所以呢個世界真係風水輪流轉啦，即係咁就當然到而家佢覺得自己做咗多數，佢就改啦。即係咁嘅意思啦、嗯。我覺得我會係多數咯，即係佢覺得係啊嘛。但佢要感覺到自己千秋萬世嚟多數啊嘛，佢會覺得係咯。咁有兩個情況，第一，你功能組別永不取消；第二，你嗰個所謂直選嗰下嘢，永遠都可以玩永遠都唔會實現嘅，永遠都可以 DQ， 永遠都唔會實現嘅，永遠冇普選嘅。咁即係你只有呢兩個前提先會咁做嘅啫。咁到咧而家講建制派咁強硬，甚至去到要求人大釋法，最後啊，最後又擺佢上台啊，又擺阿爺上台。咁啊，成日就話喂呢班友仔似都害阿爺嘅，發覺唔係第一次講㗎啦。似咗大炮和害阿爺嘅，又包括埋今次在內，因為如果今次又把阿爺上台又釋法，故事好死難睇啦。外國又喺度孖叉你啦，又話你喺度玩哪吒手段啦。但結果是否對阿爺最有利呢？未必一定。就正如當年玩呢個所謂比例代表制一樣，未必一定係有利噶。嗱、啊，比好明顯呢個所謂本土派。甚至乎港獨、嗯、能夠威脅到，而至於之所以需要 DQ 清楚，因為佢有機會贏啊嘛。係啊，贏咗啊，贏咗啦，係咪？即係佢啊 ，DQ 完都仲要贏你啊，有啲係。咁所以係 DQ 咗部分，剩低嗰啲都贏你。冇幾隻代表就根本諗都唔使諗呢樣嘢。係啊，頂你原來就永遠就係最温和嗰個民主黨喺度咯。係啊，係啊，永遠就和你飛飛幾好啊，係咪先？咁你側邊嗰啲永遠入唔到去啊，因為個門檻太高啦嘛。嗯哼，咁好明顯即係多手咯，即係佢真係當時諗嗰陣冇諗過係一個相對比較小眾或者極端嘅思想係可以就攞，因為佢攞到個建制資源爭好遠嘅。係啊，即係驚你驚到即刻要 DQ， 即係基本上所有嘅其實好難進入建制啊嘛。即係我要揾人發表，即其實你點解要去到後邊咁狼狽咧？嗯哼，咪開頭就係因為你搞咗個選舉制度咯，係一個所謂蝴蝶效應啦。即係一步一步啊！唔蝴蝶唔蝴蝶啊！真係善惡到頭終有報啊！即係若然未到，時辰未到咁解嘅啫。係啊，睇到啦嚇！你睇翻個歷史因緣，你當所唔喐嗰個位咧，就唔會有啲咁嘅人可以咁。係，呢個世界百分之十至十五嘅自作孽不可活嘅。當年俾咗條生路你，你自己唔爭氣，
认为自己唔会有机会赢到选举，所以改变个选举制度嚟保护自己。你而家咪睇到结果系如何咯？咁同样道理噶，今次你改个所谓投票人数比例的话咧，你以为有好着数啊？其实基于一个好简单嘅逻辑嘅啫，就建制经常唔坐喺个位嗰度啊嘛。其实大家数过噶啦嘛，你坐成喺度就唔会流会噶嘛。其实真系你拉乜鬼嘢布啫？冇得留噶，你根本就系喺现制度底下，你已经保护咗你系多数。喺现有嘅数字底下，已经保障咗你，你唔需要减嗰个所谓开会人数、投票人数，唔需要减呢样嘢噶。你唔肯坐啫，真系。只不过呢班大炮王唔肯坐定定啫，阿爷唔该听清楚，呢班人出粮唔做嘢啊，吞扑。佢想将呢个吞扑变成一个制度化嘅吞扑。仲要揾你去释法，去令到佢可以吞扑。嗱，摆阿爷上台又话阿爷俾我吞扑。用呢個嘔泡啦 ，OK fine。咁之後會發生咩事呢？之後就係如果你選舉都仲要輸埋咧，你會發生咩事？就會人哋可以成為今日即係所謂替人頭車，替人頭即係人亦替你，佢可以用少數嚟壓制翻你噶啦嘛，明唔明啊？而佢是否咁難達到少數，你未必一定喎。你諗清楚啊！咁所以今次嘅補選咧，反而就係一個好過癮嘅，即係一個試水位嘅機會。試咩水位咧？三一試咩水位咧？就話。到底補選你係咪仲要靠 DQ 呢招嚟攔住嗰班人唔入閘先？定還是認為今次睇住泛民即係嚇港區人大可以 DQ 咗幾個？港區人大咯，係理佢啦，唔關香港事。咁你會可以發覺呢一樣嘢咧，就係除你三一嗰個選舉就好過癮啦。就係、是、如果出現咗一個投票結果，就係話而家俾你 DQ 咗嗰啲位翻翻去泛民手上，會發生咩事啦？亦都即係話。我哋先前嗰分析最驚嗰樣就有機會出現啦。下一次選舉會發生咩事即使你唔改個選舉制度，即使你保留功能組別，即使你而家搏命啊，即係玩地區直選，搏命泵資源蛇仔餅種，都未必一定 work 噶。嗱，即係上次嘅突破點咧，係令到功能組別都變天啊嘛，姚松炎點嚟噶？功能組別嚟噶嘛？嗱，大家再留心睇下啦嚇，另一個組別將會出事噶嘛。今次喺呢個會計界嗰個選舉，你自己佢自己內部啫，你發覺泛民嘅全部出，即係唔係叫青年新政啊，即係嗰個新進派啦，300+嗰班 friend， 民主300+嗰班全部上曬，上曬啦。咁你會睇到，即使係專業界別咧，都已經翻唔到轉頭啦。我覺得下一次應該到律師會咯。你早預咗㗎啦，係預咗㗎啦。其實之前即係大家講，咁之前嗰幾個主席，大家知道律師會選咗啲咩主席出嚟？執業啦，係嘛？執業律師有幾個即係上曬去握曬手啦。咁、因為點解喂？點解律師會咁奇怪咧？立法會投票你又投咗個民主派，但你自己因為你知道所謂執事務律師係佔多數㗎嘛？係啊。其實如果按呢個比例，佢應該係律師會選到嗰啲人，照計有機會選到呢一個立法會大律師，唔係喎，唔係功能組別佢選唔到，好奇怪。咁即係話其實都問過下啦。咁其實大家即係基本上律師就顧住揾錢嘅啫，係啊，即係唔係立法會啲咁大嘅，你唔好煩我啊嘛。律師會嗰啲算啦，當係，但係有少少當係一種叫做。聯誼性質啊！而家就好明顯唔係啦嘛，其實動真格噶啦嘛，咁即係好明顯你哋唔理人哋咪插旗咯，即係好簡單嘅啫呢樣嘢。係啊，動真格噶啦，咁睇到噶啦嚇。而好明顯梁振英治下係令到呢一啲原來大家覺得可以唔理，原本好真正嘅真政治嘅，全部搞政治啊嘛。係啊，多謝梁振英港獨之父啊！真係連動員埋呢一個係香港社會最核心嘅、最保守嘅組織，係啦，都被動員起來了，保守好多人嘅，嗯，但係。他哋有力噶嘛？最大鑊係即係先攞命嘅大佬，嗰先叫佢哋即係骨幹啦、啊！香港成 exactly 骨幹啊！即係當年呢個基本法嗰個創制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假設就點解有功能組別呢扎嘢咧？即係佢哋骨幹啊嘛！因此你發覺人又係同樣呢樣嘢，若然未報啊，時辰未到嘅啫，而家就嚟時辰到啦。當年就係嗰個制度咧，係傾斜咗向少部分人手上噶嘛。而少部分人佢哋嘅理解叫精英啊嘛，而精英咧就好憎政治，就正系中意揾錢噶嘛。咁其實冇錯嘅，阿爺喺八十年代制定基本法，其實佢個當時嘅心態就係我要抄港，將成港英成功行之有效啊。嘅制度抄落嚟啊嘛，港英有效唔表示你有效啊嘛，咁但係都折射到其實當時點理解香港社會就係、是、實際上香港社會個骨幹係由嗰班所謂商會嘅精英同埋專業嘅精英去撐起嚟嘅。咁所以佢係傾斜咗，就話你成日話政治免費午餐，咪就係呢度咯。
咁問題其實你咁傾斜個後果係乜家科咧？你要假設一樣嘢，就係嗰度個堡壘永遠唔會被攻破，因為一旦攻破的話咧，同樣道理你嘅反對派都會傾斜地攞到佢嘅效益噶嘛。即係你嗰個選舉資源啊，大家明白？啲普選係好昂貴嘅一樣嘢嚟嘅，普選好昂貴啊！大家唔好唔記得呢樣嘢。但係你嗰所謂精英組織裏面嘅選舉咧，因為選民人數基礎有限嘅，同埋全部都係嗱香港好清晰嘅背景，鬆啲嘅醫生係啊，啊萬個都唔夠律師，全部有曬清單㗎， okay. 全部好易聯絡到㗎，全部有組織㗎嗱，好簡單啦。個 register 喺度啦，已經揾揾到佢㗎嘛。同埋有好多係都係讀埋嗰間學校啊，都係嗰個師傅，但係得個兩間啫，多數。咁所以你發覺所謂你精英自講呢下嘢咧。其實當年就是因為親中嗰班友仔希望掹到商界同埋嗰個所謂專業界別去自己嗰邊，於是乎送咗個免費午餐出去噶嘛，行之有效20年，咁最近就唔 work 啦，睇到噶啦，作咗反啦，作曬反噶啦，咁所以今次個暗世代湧現啫，冇錯，年青一代世代湧現啊，一早講曬呢個世代之戰啊，咁所以你會發覺其實嗰個所謂分水嶺過咗之後咧，而家冚唪唥湧曬出嚟噶啦。於是乎出現一個好吊詭嘅情況啦，就係翻返我哋頭先講嘅嘢，呢個所謂二十席，你唔計一半35，會發生咩事？你係咪真係假設功能組別千秋萬世先？但係呢樣都有個 catch 噶嘛，都有個伏位噶嘛，就話即使係功能組別千秋萬世，你姚松炎點嚟嘅話？好啦，跟住好明顯律師嗰類股資，法律界股資會出事啦。你高教就翻唔到轉頭咧，其他界別咧？有冇一個危機意識係理解過？就係你嗰個界別裏面你不可能每一個選民都 DQ 佢嘅，冇可能嘅呢樣嘢。咁而家已經開始有啲翻案風噶啦，就到底某個界別裏面嗰個選民基礎係點嚟嘅咧？有人 challenge 緊噶啦，就有啲名導演忽然之間變成自己唔係演藝界，好過癮噶。咁所以呢一個演變落去咧，如果即係個危機，香港即係見到嗰、那個即係。兩制漸漸，你令到本身好多其實討厭政治嘅人走出嚟，而嗰個潛力你係未必估計得到啦。呢、一個其實係問號嚟嘅。問號啊！可以好弱，你好易攻破佢，可以係一種情況。你講講理論啫，係咪？有可能係咁。相對係㗎。假如唔係咧？嗱，我唔講理論唔理論，即係計數嘅啫。大家知道不嬲好冷血嘅，以戰論戰，決戰中環啊嘛，以戰論戰講一樣嘢嘅啫。你單係理解普選同埋啲功能組別選舉，功能組別選舉嘅成本就低好多嘅。只要你係嗰個界別嘅選民，你喺裏面要進行選舉活動的話咧，你相對要攞選票嘅成本係低過普選係低好多嘅。喺咁嘅情況底下，你嗰啲年青精英唔專攻功能組別，會去攻邊度啊？唔通真係同你玩普選？傻咩？嗱，姚松炎因為俾人 DQ 咗，佢就玩普選，正常嗰啲係啊，嗰邊俾人封門啊嘛，跟住呢邊又出咯。但係到底呢個所謂測量界是否依然係回復翻所謂保皇黨嗰邊咧？嗱，呢個都係 question mark 嚟嘅，因為當時選咗姚松炎出嚟嗰班友仔，會唔會選姚松炎 number two 咧？嗱，大家唔知道，明啊？咁所以嗰度會發生咩事咧？有個問號喺度嘅。統戰做幾多呢、這個我唔知啊，即係肯定要做㗎啦。啲功夫做成點啦？睇功夫做成啦。問題即使你補到呢一個窿，你 DQ 咗，但係人睇到㗎嘛？條氣鋸唔鋸先？嗱，第二樣嘢，你嘅政治成本會好大，勁大政治成本。咁而家睇到就會計界將會出事啦。你預咗噶啦，咁所以今次又係嗰句啦，兜個大圈啊，又翻返九七前嗰樣嘢，若然被捕啊，時辰未到嘅啫。你今日諗出嚟嗰啲咁嘅即係鬼主意屎橋的話咧，將來就捉蟲入屎忽噶啦。啊，就你發生事出事嘅時候咧，你就唔好喊咯。咁所以我唔知阿爺會點睇啊嚇，即係如果醒目的話咧，就唔該解決嘅問題好簡單嘅啫，解決拉布問題好簡單嘅啫。出糧嗰班唔該坐低，就唔簡單啦。啱啱之前需要改個會議規則嘅，傳出咗一樣嘢，就話都要求港區人大需要具有呢個戰鬥力。咁啊嘛，就係、是、阿爺都明顯有啲不滿，就係、是、覺得你戰鬥力唔夠啊嘛。係啊，即係戰鬥好基本。如果你坐都唔坐足，你講咩戰鬥力啫？咁就係咯。咁所以基本解決問題方法就係、是、你坐喺度得㗎啦。我唔係要你揾曬阿毛落嚟揈完國旗掉落垃圾桶嗰種。係啊，冇用嘅，冇意思嗰啲嘢係嘛？即係你基本上最正正經經，你做咗立法會議員，你唔坐低嘅話，係啊，係咯。咁所以呢個基本上
即係兩害相衡取其輕嚇，希望咧有北京班友醒目少少，知咩事啊？第一，你個選舉唔係千秋萬世對你噶，所以親中或者保皇有利嘅，搞清楚呢樣嘢。有知啊，其實佢都可能要需要用拉布，用咗噶啦，用過啦。拉布之始祖啊，拉布始祖第一單啊，嗱，講清楚啦，佢自己應該唔會冇呢個印象，尤其是曾玉成應該親自經過最清楚。當年拆局嗰下嘢，拆呢個市政局啊，係點嚟噶？咪就靠拉布咯，擺明噶。嗱，呢個 case 係歷史事實嚟噶。當年嗰班友真係大力讚揚拉布嘅，點解啊？當時佢係少數啊嘛，諗出變咗呢樣嘢，真係前車可鑒咧。我唔知班友仔係咪真係學咗嘢咯。咁如果真係冇學到嘢嘅，阿爺嗰班智囊都應該唔會冇學嘢啦。你所謂有戰鬥力，唔係淨係出糧嘅坐低就咁簡單啫嘛。你個屁股都冇戰鬥力的話，就唔好講你個腦有冇戰鬥力啦。你屁股都冇戰鬥力嘅，咁就解決問題咧，就係訓練到嗰班友仔個屁股識坐，搞掂。即係唔好話，即係坐坐下會跣咗去第二度，咁就唔需要改呢個議事規則嘅。咁議事規則之所以要改咧，就唔係因為拉布唔拉布呢班人唔出席，另外一件事嚟嚇。咁啊，香港呢度就暫告一段落，我哋係啊，稍微啊，就睇睇戰火如何啦。向呢、這、一個向外邊睇，嗰啲真係打㗎啦，係嘛？覺得似唔似咧？據報嗱，據報睇啲日子先啦。據報啦，今日14日啊嘛。係。據報有人打開口牌話18日喐手，斬首行動。啊！即系肥仔金嗱，佢、啊、原本系接近我开头听系啲中国媒体讲，同埋又话啲中国媒体已经校定你防核啦嘛。系啊，即系东北方面啊，已经讲定大家要知道，如果有啲核辐射要点做啦咁样。啊，另外先头都未觉得系华文媒体，点、New York Times 出咗、我觉得就似层啦，似咗啲啦。呢、這个 Times 啱啱出咗，亦都另外话咗呢个中国边境部署紧呢个难民营。话啦，之前我都系当即系路边社消息啦，但系呢个即系所以 New York Times 嘅加持啫。但系有一个好过瘾嘅角度，似层层多。有一个更过瘾嘅角度咧，大家唔系用呢个角度去理解，所以可能 misread 咗。即系上次我哋都讲笑讲低端人口嘅问题啊嘛，耻笑佢嘲笑佢嘛，系冇错，讲系一个即系宏观嘅问题嚟嘅。但系另一个朋友咧就踢，即系提出咗一个好天方夜谭嘅概念，但我反而觉得好 make sense。反而覺得好 make sense， 其實嗰度疏散緊嘅，北京疏散緊啦。你有冇留意？所謂民工也好，低端人口也好，我都發覺其實有啲唔係低端嘅照趕嘅。後來我就開始諗呢個問題啦，到底係咪我 friend 發傻先講呢樣嘢？其實佢設橋咧，深烤係嘅。嗱，呢個更 make sense 就點解咧？如果你話咩安全隱患啊，你嗰啲低端人口啊，唔會淨係用户籍嚟計噶嘛？OK， 包括埋一啲冇户籍嘅高端人口，一啲新聞成日都見㗎啦。你喺北京翻緊 IT 嗰啲博士諸如此類，嘆緊咖啡嘅時候，忽然之間公安上門叫你即搬嘅。嗱，嗰啲唔係低端人口啦啩，但係嗰啲照趕㗎喎。於是我就諗呢個問題，翻去即係 back to basic 啦，就諗係乜家科咧？點解要用個户籍登記嚟確定邊啲留低定唔留低？因為大家知道我背景就啊，即係紅色㗎嘛。其中一個好個人嘅概念係咁樣嘅，中國有一個好強硬嘅所謂民防系統啊，即係戰鬥準備嘅時候咧，一個防空系統 ，exactly 就係咁樣。災難啟嘅災難啟動機制嚟㗎，災難機制係災難啟動，因為佢係跟户籍㗎嘛啲嘢。嗱，乜嘢跟户籍啊？嗱，大家好少可留意呢樣嘢，即係可能升平太耐，大家唔覺呢樣嘢㗎啦。佢户籍一個好重要嘅計算嘅指標係嚟做乜嘢嘢咧？是包括埋你嘅戰爭資源準備嗱，乜嘢戰爭資源呢？北京下邊係有好多地下街嘅，啲地下街唔係用嚟俾你行街街嘅，係防空洞嚟嘅，掘得好鬼死深嘅。當年即係中美對峙嘅時候，準備中美核戰嘅時候咧，大家係掘曬好多地道喺裏邊嘅。嗱，你會發覺好過癮呢樣嘢咧，點解佢個户籍管得咁緊要咧？係一個唔係就係經濟原因咁簡單啊，亦都唔係內部咁簡單。Exactly， 佢計算你每個城市嘅所謂即係戰爭準備啊，即係有冇咁多個蓋啦，冚有冇咁多個地洞俾你捐，有冇咁多食水供應俾你唔會斷水斷糧，有冇咁多能源供應俾你可以避過核戰嗱？真係用核戰嚟形容，因為當時北京嗰個設施咧係以首都規模嚟防核戰噶嘛。
係對美國佬而言嘅。OK， 咁問題係而家防乜鬼嘢話？你諗諗出，反而呢個解釋，我覺得最合理嘅，即係好似好黐線咁樣啊！大家可以不妨去印證下，到底係定唔係啊？佢用翻北京嘅護照護籍嚟對照邊啲留邊啲唔留咧，其中一個好重要的原因就係你如果唔能夠確保到你真係有發生核戰而可以疏散啲人的話咧，你會好很大鑊。正如個尷尬場面係乜家科咧，就係、是、習大大執拾細軟，準備匿落個地窿嘅時候，有個民工喺度，點算咧？應該佢就係啟動咗一個即係返回原籍，就係話到時咧，一旦戰爭模式啟動嘅話。你係個系統應該係要運作得到㗎，要用個戶籍嚟跟住啲人，係跟住啲人。佢真係用戶籍嚟計算你嗰個戰爭資源㗎嘛，你冇得走嘅呢樣嘢。OK， 你唔會超標無啦啦幾百萬人可以住到啲地窿，而你上邊咁樣嗰班友仔走難都仲有地窿可以住。即係點解你清咗咁多地方，清咗咁多人？我就算你嗰啲人唔係住喺地窿咧，一旦發生任何情況咧，佢都會去個地窿度跑㗎嘛。咁你估邊啲跑得快啲啊？梗係低端人口跑得快啲啦，唔使問阿貴啊，係咪先？咁所以反而係一個好黐線，但係好合理嘅邏輯就係點解佢清理低端人口有可能係做緊戰爭準備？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啲嘢就 make sense 啦。咁所以你會發覺成個華北地區咧，尤其是北京咧，點解會做緊呢樣嘢，同埋係完全冇喘息嘅空間嘅。嗱，呢個先過癮啊嘛！敢於兩劍啊嘛！敢於兩劍都唔知即開產嚟即產，即刻要你走。點解嗱？呢種情況咧的，而且確係得一種情況你會見到嘅啫。你真係走難，你先要見到。你係難民嚟噶，問題就係你係而家嘅難民咧，定係十八號嘅難民咯？嗱，嚟啊！咁所以好過癮一樣嘢咧，點睇你嗰個所謂執行嘅手段咁強硬咧，係一種戰時嘅手段嚟嘅。戰時先會有呢種手段嘅，平時和平時間你唔會見到有。你呢個好過癮嘅解讀啊，唔一定啱，但係好鬼死過癮係咪咧？真係啊！咁所以有可能北京真係準備緊朝鮮嗰邊係會有核戰發生咯，打嘅機會。同埋聽講呢一個韓國、日本都撤橋，撤橋係撤橋啦。日本從美國從韓國撤橋，係啊。日本美國從韓國撤橋，各方面嘅信息都似乎喐佢係。所以上次我同阿楊就唔明點解會明明好似真係嗰邊喐手，係咪聲東擊西咧？點樣？中東又撩交打嘛 ，Donald Trump。中東撩交打，我唔知係咪聲東擊西啦。咁、啊、但係如果咁玩，你玩得過分咗少少，未必佢 short 嘅，你可能係啊。但係你睇成個北太平洋嘅部署，嗰、個核武啊，同埋嗰個即係第七艦隊同其他艦隊個部署，全部係準備打仗，從未試過，即係咁樣部署。使咗幾多隻過去？差唔多成個第七艦隊過曬兩三隻航空母艦喺度 ，OK， 列根號都到咗啦。咁基本上係一個國家嘅戰鬥力嚟㗎啦，唔止超越一個國家戰，超越一個國家戰鬥力。你大佬嗰隻總係撐緊艇，唔該啦，琴晚。咁但係仍然有個好過癮嘅所謂反制措施㗎嘛。北京直頭某位外交部發言人講到明就係、是。如果美國航母去高雄嗰日，就係呢個武力統一台灣之時啊嘛！嗱，唔係話台灣問題本身啊，你台灣嘅作用係乜家科咧？就係嗰個安全嗰個航空母，即係不沉的航空母艦。日本係一隻航空嘅，台灣係一隻，兩個都係北亞地區美國嘅重要軍事基地嚟噶嘛，或者重要盟友先算啦嚇。咁北亞地區發生咩事咧？係朝鮮嘅啫。咁所謂台灣問題咁敏感，並不是本身有問題，或者中美對台灣有問題，而係台灣作為美國一個必不可少嘅後勤基地，你擺到明㗎啦。咁嗰度反制係制乜鬼呢？就係、是、假如中國上次講過好過癮嘅講法㗎嘛，叫咩嗰個即係博弈理論就話，如果呢個朝鮮去打人哋的話咧，中國唔會幫手。咁佢唔會制止啊！大家明咩事啊？個潛台詞就係、是、朝鮮打人，佢唔會幫手，即係佢唔會支持朝鮮去主動開戰。不過如果朝鮮被侵略，佢係會保護嘅。咁問題係你如何保護朝鮮呢？咁你南海艦隊要經過邊度向北調航的話啦？你諗到啦，明啦嘛？因為而家南沙搞到好死僵噶嘛。咁你南海艦隊成個所謂所謂攻擊基地，所謂攻擊嘅力量的話咧，其實擺曬南海嗰邊嘅，你南北分開咗，同當年嘅南洋北洋艦隊一揾模一樣啊，笑到碌咗落地。咁如果南洋艦隊要調防翻去對付呢個美國嘅韓國活動的話咧，佢必然會經過台灣，你走唔甩噶啦。
咁所以你發覺成個部署都好似捉棋一樣啊，好鬼死過癮啊！點解台灣忽然之間會咁鬼死熱鬧？而熱鬧嘅地點唔係台北，而係高雄嘅台南嗰邊咧？明啊嘛？南邊點解？因為嗰個前哨地點嚟噶，對住就南海。亦都即係話，如果美國係有戰略嘅裝備擺咗高雄的話咧，你南海嘅戰鬥力係難以調動去北洋度保鑊嘅。同埋美國似乎都有需要即係倚重台灣嗰邊啦，因為的而且確韓國同日本都隨時喺呢一個北朝鮮嘅核彈嘅射程範圍。係啊，炸好快炸到㗎。係啊，台灣暫時唔係啊。咁所以我相信都射到咁遠，應該都射歪嘅。我應該就製造多個目標俾你增加難度咁解㗎啦，肯定啊，預咗㗎啦，你好難同時攻擊幾個目標嘅。同埋台灣始終比較遠，安全即係擺遠少少安全。但你作為一個二線後防基地，就難以避免㗎嘛。即使我唔當佢就潛制中國嘅南海南隊北調先算啦嚇，咁但係作為一個二線嘅即係所謂支援點後勤基地，你係不可避免嘅呢下嘢，不嬲都係噶，預咗噶啦，咁所以如果朝鮮戰爭爆發的話咧，你呢個日本同埋台灣自動會成為美國嘅後勤基地，嗱呢個擺明啊，呢個就咁問題喺咁嘅情況底下，咁台灣更加唔使忌憚你中共對佢嘅施壓啦，大佬成隊美軍駐扎咗喺度，你揸一笨。嗱咁所以變咗呢個好鬼死尷尬嘅情況，咁點解北京而家騎虎難下，但係又唔能夠唔準備，咁所以你問我嗰啲已經有少少精神錯亂啦，開始已經搞到，咁所以點解喺北京清理個低端人口咧，居然會用到呢個戰爭狀態，要亮劍，要見血，要出產，而且即產要你即走，呢種係和平時間見唔到嘅嘢，好少咁樣見。咁所以就兩種好唔同嘅解讀，一個就係話哦佢而家基本上當你嗰班友仔係即係內戰啊，當你嗰啲戰民啊，跟住其中一講法，用人權角度去理解呢樣嘢。而第二種，我會啊，另外一個好唔同嘅理解方法咧，就係佢其實真係唔係和平狀態咯，已經打啦，係戰爭狀態咯。你戰爭狀態需要做啲咁嘅嘢噶嘛？ Okay. 即係佢其實係撤退緊，撤退唔係為你嗰班難民嘅好處著想，係為咗準備北京將會有好多難民。其實你睇而家美國同大陸係咪已經傾好咗點樣善後咧？即係似乎中間位係，但係嗰個擦槍走火就係肥仔金會唔會自爆？係咯，自爆。佢自己爆咗，成個核覆蓋範圍就係華北包括北京在內咯。係咯，走唔甩嘅呢個真係。內部咁，即係之所以之前阿金仔打咁多把咧，其實佢都驚下邊啲人，即係。綁住佢會啊，係嘛？會啊，驚啦，會啊，驚啦。咁問題兩邊你都按兵不動啊嘛，好簡單一樣嘢。如果金仔真係下邊班友作反，斷頭行動，自己喐手唔使登外國嚟嘅，你嗰個金氏啊朝廷會發生咩事先？喐咗佢，但係跟住有冇人內部？佢基本上綁架曬成個朝鮮嘅體制啦。係啊。咁你中國冇得唔出手㗎喎，因為如果你中國唔出手的話呢，佢自然冧㗎嘛，自然冧㗎嘛，咁南韓就不費一兵一卒自己統一咗㗎喇喎，喺咁嘅情況下你冇咗個你冇咗屏你即係冇咗屏障喺度㗎喇喎，咁跟住第二句兵臨城下㗎喇喎，你點呀，咁就北京你即係兩頭唔到岸，咁所以佢冇得唔保住金仔㗎，佢冇得唔保住金仔，問你金仔會有機會爆㗎嘛，咁所以系咪十八號打我？所以嗰隊嘢就話韓國成立咗呢一個特種部隊啦，應該美國一齊即係派隊，又係可以做整出荷里活嗱電影啦。又係戰爭思維啦，我成日都好冷血嘅，反而最有動機喐手嘅咧，不是南韓，不是美國，係北京。因為頭先我講個尷尬狀態咧，佢避免損失啊嘛，冇錯啦，最壞嘅情況啊，冇錯，避免嘅係北京如何令到自己嘅損失最少咧？換人做咯，佢自己換走咗金仔咯，換一個另一個聽話咯，係啊，換個聽話咯。我覺得美國都接受嘅呢個局面。嗱，反而呢個好合理嘅，點解咧？你會發覺金仔刺殺嘅對象咧，係包括就係自己啲親戚噶嘛，所有啲大佬啊、細佬啊，所以有機包括你不能夠從金氏呢一個血裔裏邊取代到佢啊嘛。冇錯，從中國歷代嘅朝廷一樣噶，但凡你散位之後咧，就所有其他非你自己血脈嘅咧，全部要鏟噶啦嘛。嗱，金仔係做緊 exactly 呢樣嘢噶，咁所以懟冧佢大佬又好，佢據報另一個細佬又喺度閃躲緊啦嚇，因為出曬啊 YouTube 話我而家走佬啦咁嗰只講到明㗎啦，驚啊！咁所以你會睇到金仔嘅做法其實就係斷咗個可能性，斷邊一個可能性？朝鮮等於金氏，金氏等於我啊嘛，冇錯啦，斷冇第二個揀啊，斷咗邊一個可能性咧？係令到中國冇得揀啊！如果中國有得揀的話，佢大佬喺澳門。
坐翻翻去朝搞掂咯，平壤搞掂啦，即系中国落手落得快咁样。咁佢落手落得快，即系又讲句斗快手咯。好快啊，肥仔斗快手嗱。咁所以如果大家明白冯博嗰个理论就知咩事啊？就话金仔所做嘅所有防御措施咧，唔系防美国佬，因为如果美国佬要怼冧金仔咧，同佢大佬、同佢细佬、同佢舅父冇关系噶，基本上所有金事朝廷系 take over， 佢宁愿俾南韩 take over 啊嘛。咁所以呢样嘢，佢好明显睇到金仔要防范嘅，就唔系防范美国佬。如果话嗰班亲戚朋友系有机会喺国内做翻，就唔使走佬啦。明白？佢已经走咗佬噶啦，点解走咗佬都仲要怼冧佢啊？如果大家記憶猶新咧，記唔記得柬埔寨發生過咩事啊？馮博醒目仔啊，即係真係有讀書啊！各位，你比較下去完啦，旅行啊，親自視察。你係咪美國嗰個間諜嚟㗎？你唔關事，唔係啊。OK， 佢真係去柬埔寨視察完啦嚇，唔係嗰陣時。中柬又好啊，有個好大嘅即係伏筆㗎嘛。嗱，當年中共扶持赤柬，去奪取咗柬埔寨政權㗎嘛。同時兩手準備噶嘛？啊，親王西克斯西克魯克啊，你點譯噶？斯漢諾親王咧，就俾中國收編咗喺北京。喺北京做呢個啊劉阿斗噶嘛？劉阿斗準備乜家科啊？就原來居然有一日係越南起美駐，懟冧咗赤柬。咁於是乎嗰個所謂身份問題點搞呢？北京嗰陣時就派翻斯漢諾翻翻去柬埔寨撚啦，咁所以有讀過中國歷史嘅咧，都咩叫人治呢個概念？治子啊嘛，唔好唔記得呢個秦始皇都趙國做過治子噶嘛，明啦。個歷史都係講緊柬埔寨，講緊佢啦。當然你柬埔寨第一去當然去潛笠啦，係咪？一定睇呢個唔過分啦，一定睇唔過分。咁另外去金邊睇，啊，赤柬嗰啲屠殺博物館，哇！即基本上你去呢個金邊睇咧，你係想象唔到佢係個首都嚟嘅 ，OK？ 想象唔到個首都嚟嘅，村仔嚟嘅啫。頹垣敗瓦，好多戰爭破壞，60、70年代啲係仲未重建翻嘅，得一條路係直嘅，你係行得到嘅。我第二日翻去銅鑼灣行街嗰陣好幸福，因為原來條路係有人幫你鋪咗，唔係理所當然嘅，係咁樣嘅。不過個首都嚟嘅，同埋睇翻啲documentary 咧。其實60、70年代唔差噶，香港差唔多嘅啫。係啊，係好繁盛噶。所以你諗下，赤柬個屠殺嗰個程度咧，當時相當徹底，相當徹底。赤柬完咗600萬，即係由4個裏邊死一個。嗯哼，呢個即基本上係一個自我毀滅嚟噶嘛，啊、民族嘅自我毀滅。係啊。咁當時點解嚟咧？就係、是、其實當然又係，又係即係好悲慘嘅一個國家嚟噶。OK， 哇，真係被詛咒嘅國家嚟噶。呢個係一個 OK。咁佢原本係其中一個全世界出產稻米最多嘅地方嚟㗎，而家搞到咁樣。咁當時時間啦，即係講係法國殖民地之後啦，當時整個基本上整個東南嘅，即係所謂叫做印資半島、法屬印資、基本上越南楊柬埔寨，基本上嗰忽全部都係屬於越南殖民地嚟嘅。咁當時解籍嘅時候咧，出現咗權力真空，係啦。咁當時嗰個皇室其實喺度，不過當然係傀儡。傀儡啦，咁佢你睇下個脱籍有好多唔同國家同時脱緊籍，有啲幸運啲，有啲冇咁幸運。其中一個比較識，我個感覺佢同新加坡比較好明顯嘅。李光耀識玩好多，係留住英國人懟冧曬啲共產黨，先至獨立，係啦。剿匪成功咁，你咪獨立咯。係，但係呢一個。一個西哈魯克啦，方便咧就太急啦。當時佢就好急煽動咗嗰個民族主義，就想即刻 take over 翻。咁然後最後當然即係趕走法國之後咧，就佢表弟啊，佢老表啊，就同美國。即係因為當時打緊越戰啊嘛，打越戰，美國都好恐怖。咁西哈魯克佢自己傻嘅，就同情一個係嘛北越嘅，咁所以當時佢係錯誤地。介入咗，企錯咗邊，咁所以美國佬起咗佢美駐，係啊，起咗佢美駐，咁結果佢就要遠走咁啊。喺嗰個時候咧，就有呢個即係所謂大陸介入嘅問題啦。因為當時大家都知道蘇聯就背後撐緊越南，OK， 而呢一個又即係錯綜複雜，又美國又打緊佢啊嘛。嗱，咁咧精髓係乜家科咧？就係嗰個所謂起美駐，你要有一個駐喺度先得噶，即係你個旗子喺度先得噶。個旗子就係。
居然是将这个西哈努克亲王推了去北京，立了去北京就做他的留下斗，然之后那个赤柬继续搞，中共依然支持赤柬的，好困难。咁佢当时就撮合咗，几人系买两注噶，撮合系买两注噶。中共撮合咗赤柬同皇帝，嗯哼。咁于是咧，赤柬就得以以皇帝嘅旗号喺农村嗰度招兵买马。当时睇翻个博物馆咧，真系睇下啲人参与赤柬嗰啲系普通人嚟嘅。佢话因为我唔系掰紧赤柬，系皇帝叫我咁做。佢个事后嘅解释系我系。勤忍王咯，一来啦。OK， 咁但系嗰个精辟就系话，因为佢留咗西哈努克亲王喺北京啊嘛，因此当呢个越南起未住嘅时候咧，佢即时可以摆翻呢个棋子落嚟啊嘛。就系我头先讲嘅嘢，即系战略部署啊，即系好冇人性嘅就呢样嘢。咁所以阿肥仔金咧，佢要剿灭自己亲戚咧，你睇得到同样道理噶，就系佢其实防紧中共，就唔系防紧美国。正如頭先話齋，如果美國佬懟冧咗肥仔金咧，係唔會叫佢金氏王朝啲人嚟坐佢個位噶嘛？同埋我實講，如果美國要嚼冧你，佢基本上你成為焦土係冇所謂嘅。係啊，冇所謂噶。咁今日前提底下，大陸唔同。咁你可以睇到到底肥仔金其實係對付緊邊個咧？係對付緊北京，好明顯就呢樣嘢。倒翻轉頭嚟講，你佢之前嗱擺明佢有個自治喺喺澳門，係啊。佢都要擺明唔俾面子，我就懟冧佢啊嘛！嗯哼，係一定要懟冧佢啦！佢冇得唔敢做啊！從肥仔金嘅角度，肥仔金嘅角度冇得唔，因為否則的話咧，北京係最有可能換人噶嘛！你嬲我還一回事，而家我殺咗你，你焗唔到我喎！係啊，你焗你嬲我又如何啫？我嬲係嘛？你嬲我又如何啫？啊，嬲都冇得嬲！咁所以極有可能咧，就係到底會唔會北京喐手先？嗱，我唔知道有咩第二手部署啊，可能唔係揾佢姓金嘅，冇所謂嘅。或者佢求其揾個話係姓金嘅，你話佢攞咗咩貨先？有個傳說就係其實姓金我本身都唔係姓金噶嘛。咁先過癮啊，大佬！精彩嘅睇嘢啊！其實蘇聯安插嗰個金正日大出軍。嗱咁所以深孝咧，嗱我先睇嗰個所謂國力啊，對弈嗰個情況就話，肥仔金主要防嘅唔係防緊美國，肥仔金主要防嘅防緊中國。而中国有可能做啲乜家伙呢，就那个斩首行动呢，可能唔一定美国佬或者韩国做嘅，可能是中国做咗。咁而跟住会发生咩事呢？跟住会发生咩事？有可能呢就係中国会扶持另一个傀儡皇帝出嚟，就坐啲肥仔金个位。有可能咁样，我唔知啊。不过我补充一句啦，如果以赤柬嗰个历史嚟讲呢，似乎中国玩呢啲又都系俾人起尾住喎。因为而家做緊嗰边红心系好明显系越共嘅。系啊，越共嘅人嚟噶。佢明显越共嚟噶。系啊。系即系讲返个故事接后啦，就系话当赤柬俾人起尾住，就呢一个越共挥军去搞掂咗佢，解放咗佢。咁又成立咗呢个当时十年左右啦，喺八十年代啦。咁就当时因为中美之间其实就夹手对付越南同苏联。系啦。咁所以一直呢件呢个赤柬的暴行是相当长时间没被人发现。冇啊冇啊。去到93年之后终于大陆先爆出来。放返啊，即是回复返君主立宪政体。咁大家知道有个选举嘅是保皇都赢嘅。不过呢洪森是不承认个选举。因为当时成个国家机器操控在越共安插的那班大陆那里嘅。即使今日你去呢、那个叫做吴哥窟呢，佢话其实呢相当大部分其实是越南。公司控制緊嘅，佢都話仍然俾越南殖民緊嘅，其實係有仲相當大嘅部分，其實佢仍然有越南控制嘅影子喺度，包括而家即係選舉三年，國王返回之後回復君主立憲嘅第一次選舉，佢係唔承認嘅。然後咧唔承認完之後，佢係第二得票多啊嘛，紅心嗰啲。咁然後佢而家當然次次都係佢贏啦。自從佢控制完之後，次次都係即係由三十幾歲開始做啦，年青有為啦，係咪做到而家啦咁樣。咁所以你見到佢最終其實都係似乎贏嗰都係越共喎。系啊，系嘛，都系废嘅，系嘛，都系废地。咁所以中国俾人起尾注咧，自古以来啦，自古以来啊，即系从佢介入嗰、那个即系赤柬嗰个嚟讲，似乎虽然好似第一佢有个自治喺度，但系似乎佢最后俾人起尾注都系未试过咯。因为中国人依然跳唔出呢个廿四史个思维方式啊嘛，好易估嘅咋 ，OK， 系好易估嘅咋，起尾注好鬼死容易，咁所以。今次呢、這個可能又要大家唱一次啊，無向遼東浪死歌啊！哦、啊， okay、即係我分析過一個好過癮嘅故事，剩翻幾分鐘爆。講多少少啊 ，Alex， 你話點樣
起佢未住好二条路系点讲明啲咧？几费事佢房啊！但系讲个好过瘾嘅历史，重复噶呢个系重复噶。以史为鉴啊 ，OK。以史为鉴就系中国永远重复同一样死嘅嘢噶。其中一样死嘅嘢乜家伙咧？死辽东。嗯。你有冇留意明朝死死乜鬼啊？又系死朝鲜战争，大佬就系因为朝鲜战争同呢个封神修改打镬金嘅之后咧，你成个朝鲜就辽东地区军事化噶嘛？点解搞到卫所出嚟啊？你谂谂，因为明朝冇咁多边防军啊嘛，唯有下放权力俾满洲帮你守边噶嘛。揽咗起未住，跟住咪建州为满洲嗰班人就起你明朝未住咯。但系点解会搞成咁嘅样啊？朝鲜战争。真噶唔講笑啊！大家睇清楚，就係明朝同呢個日本打完之後元氣大傷，國力大削，於是乎裏面流寇四起，平定不了。邊疆點搞啊？委任滿洲人建州衛去守邊，咁嚟嘅，都係遼東戰爭啊，都係遼東啊！嗱，隋朝就顧之然噶啦，唔使問阿貴啊，無向遼東浪死哥，你就知咩事啦嚇。自古以来啊，中国出大问题咧，都喺东北。你唔信你睇睇，宋朝点亡噶 ？OK， 永远喺嗰度嚟嘅 ，OK， 如嗰度嚟嘅。你话就话亡喺元朝蒙古手上啫，喂，边个联蒙古灭金啊？金系点嚟噶？话你联金灭辽噶嘛，大佬啊，唔系又系出事喺东北，搞清楚啊嗱，咁所以唔系话即系你睇《天龙八部》啫，薛丹人诛狗不如嗰只，唔系嗰个理解嘅，而系调翻转头咧，好过瘾，我唔知系巧合定乜家伙，中国历朝以来嘅大问题都系出喺辽东嘅。我唔知算唔算朝鮮嘅數啦嚇，由隋朝開始起碼都係咁嘅樣。你睇你有得數，你真係有得數嘅啫。咁你唐朝死鬼咗，有份啦嚇，唔好話完全冇啊。然之後宋朝咧，你擺到明又係啦，俾金搞到鑊金，你先掹蒙古入嚟嘅啫。蒙古入關，你咪玩完咯。滿清就更加唔使講啦。咁所以你睇到近代，你真係有讀歷史的話咧。近世嗰一千年咧，差唔多全部都系冇向東北，都系東北出事。嗱，我唔知支爆會唔會由你今日產生啊？問題我就唔知北京諗乜鬼啊！但如果你睇翻今次嗰、那個即係低端人口呢個事件啊，所聯想出嚟嘅好多想像空間咧，就其實係東北會出大事咯。都似噶啦，系啊，所有消息都指向呢点。咁啊，周末啊嚟紧啦，争个几日嘅啫，周末愉快。拭目以待咯，时间差唔多，今日我自己就喉咙都沙晒，唔好意思啊，咁都系闲讲嘢，唔好意思啊，真系 OK， 好，先同大家请个假啫，早少少啊，收工啊 ，OK， 得，拜。